次就攞 OBS 嚟拍啦。由於我唔知咩原因，佢原本話我入嘅 file 呢有問題，然之後話入邊檔案揾唔到嗰個咩忽視乜嘢啦，我唔記得咗叫乜嘢。然之後啦，我改完之後一 work 就變咗咁樣，瘋狂爆錯。我問 AI 佢改咗個文檔之後，佢就爆到咁樣。原本就話你冇地板，因為地板我刪晒。後尾我抄翻嗰個出嚟，然之後去 bake 完之後啦，OK 就變咗咁樣啦。但不完全北晒成嚿嘢就完全唔知點解，所以講我而家係冇辦法玩㗎啦，就可以咁樣拍。然之後呢邊出嚟啦，就可以見到呢度有個人咁樣，就過嚟呢邊再呢度可以執翻個 shotgun，有把隱藏武器喺度啦。過嚟呢邊嗱，可以睇到前面嗰度有個人，呢度就可以打完之後就咁撇出嚟打呢隻，打完呢隻再慢慢襯，睇住呢邊襯過去，襯 OK 又打一隻又打，然之後呢度呢，佢到時候會落翻嚟喺呢個炮塔度嘅，喺我呢隻眼呢度，然之後過嚟呢邊呢，就可以打呢隻，打完呢隻就行呢邊抽呢隻，抽完呢隻之後過嚟呢邊慢慢襯完呢邊再抽呢隻，然之後抽呢個炮塔，過嚟呢邊呢，可以嚟呢邊抽呢個炮塔啦，或者同埋抽呢個人啦，或者直接行落去行到呢邊同佢抽完之後再抽呢隻，再過嚟呢邊抽埋佢，中間呢隻呢度呢隻咧唔一定要打啦，然之後行到呢邊嚟要上樓梯就要抽呢兩隻，抽咗呢兩隻之後喺度有個 jetpack 收埋喺度，攞咗呢個 jetpack 之後咧就可以行隱藏路線啦。如果冇行過嚟睇嘅話就冇隱藏路線行嘅。好，呢個行上嚟呢邊，行返呢邊，過嚟呢邊第一時間就會見到有隻怪，就抽咗佢之後過嚟呢邊啦，切咗個火花喺度嘅，過嚟可以見到呢個係故障啦，唔會出怪。然之後呢度呢，再打埋呢隻，再打埋呢隻，基本上就係1v1拆分晒做1打1嘅情況，正常嚟講係打一個嘅，正常啦。然之後呢度呢，堆咗成堆屍體喺度，就係呢啲生產出嚟嘅機械人爛咗喺度啦。然之後整埋啲咁嘅嘢喺度嚇人用嘅，我唔知嚇唔嚇到人啦，我就覺得望落去起碼幾有凹凸感。然之後呢度呢，我放咗個標籤就俾人可以抬頭望，上下標誌，一抬頭見到有個窿，然之後就攞 jetpack 一嘢飛上嚟，就行到呢邊呢，有血包，再上嚟，然之後嚟到呢邊，我有個牌，呢度就可以落去啦。落嚟呢度，呢度呢轉角位有一隻怪嘅，可以同佢呢度就打咗佢啦。到呢度就有個隱藏 boss 喺度嘅，如果你冇攞到 jetpack 呢，你係打唔到嘅。然之後打咗呢隻 boss 之後呢，再打埋呢隻，過嚟呢邊，呢度倉庫入邊都有，倉庫入邊抽咗呢隻同埋抽咗呢隻之後呢，就可以過嚟呢度倉庫呢邊睇到嗰邊就係我哋嘅最終 boss。然之後得到嗰邊係最終 boss 嘅情報之後啦，其實我哋唔一定要行呢邊，我哋可以直接行到呢邊過嚟，就直接去抽個最終 boss。但係不過佢係冇 jetpack 嘅，所以講淨係可以沿住呢條路行，咁樣一直打，一直兜打埋呢啲怪。但係不過如果你攞咗 jetpack 咧，喺呢度見到個怪個 boss 個位置啊嘛，你抽埋呢啲怪佢，打埋呢隻最終大怪，攞埋嗰個佢身度會 drop 把武器，有個武器會喺佢身度嘅就係、我睇喺邊度先，就呢把武器。好，過嚟呢邊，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攞翻用 jetpack 再行翻呢邊嚟，飛翻上去。我測試過㗎啦，係飛到嘅。佢因為佢上下其實全部樓層啦，我都係用一樣大細嘅啫，所以講呢，佢呢度我試過
飛到上去啦，所以講全部都係飛到噶啦。之後你就由 jetpack 啦，你就可以無視個花園，就咁一嘢飛過去，打埋個，只要打死咗個最終 boss 啦，隱藏 boss 嗰啲就唔使理噶啦。打死個最終 boss 之後，打埋呢兩隻隔離嗰兩個炮塔 ，OK 就通關。通關就係為咗打死個最終 boss，就直接入 win scenes 啦。好，就差唔多係咁樣，成個遊戲流程就係咁